天水圍舊年發生三母子墮樓慘劇後，引起各界關注，舉辦咗好多招聘會，僱主一窩蜂入去請人。事隔半年，我哋發現當時揾到工嘅人有80%半已經冇做。有譚慧雲講下點解？我覺得想乜之類。呢啲啱啱半年前，天水圍開咗慘劇之後第一場招聘會，間公司都話要入天水圍請人。事隔半年，我哋夾埋就取錄咗25人嘅，真係返工得9個咯，唔好明咯，唔好感覺係點樣悲情咯。泰興燒味係參加招聘會嘅48間公司之一，佢哋請咗25個人，而家返工嘅得返3個。我哋成功接觸半數，即係24間公司，總共透過招聘會請咗400幾人，但係有80%半人一開始就冇返工，或者後來辭職，而家得返60幾人受聘。其中大家樂本來計劃請幾百人，仲話提供廠車接送，但請到嘅50人得10個人返工，3個月後全部人走晒。萬寧、71同埋惠康請咗47個人，過半數人冇報到，最後得返16個人返工。有啲話辛苦，係嘛？有啲話唔慣。咁佢話我懶咩？話我甩底咩？依家係佢有問題，導致到我甩底喎。做開清潔嘅何蘭英喺招聘會見咗一份月入7000嘅美容院清潔，轉工前先收到通知，有1009蚊係勤工獎同埋交通津貼。佢話月入7000，到期時到請我啦，先話俾我聽係5001蚊薪金。咁依家係我嘅問題唔返工啊，抑或係佢嘅問題啊？你話？不過，亦有天水圍居民成功喺招聘會度揾到工，仲做到而家。黎君達就係其中一個。天水圍揾工唔會好困難㗎，係睇下只不過啲人肯唔肯去行出第一步嘅啫。有線電視記者譚慧雲報導。另外，亦都有僱主高調話要請人，但結果一個都冇請到。有學者批評部分僱主高調請人只係一場戲。再由譚慧雲報導。如果有機會出書嘅，不過佢哋帶埋自己嘅作品嚟，想實現做漫畫師嘅夢想。咁點解會專登嚟40蚊車陣過嚟啊？搞招聘會嘅公司話，今年3月會喺澳門舉辦動漫節，請100幾個兼職，20個長工。而家已經5月啦，動漫節開唔成，人亦都冇請到。僱主解釋，因為請唔到市場推廣嘅專才。真係一個 marketing 嘅人嚟見工都冇啊！我係估都估唔到，我都覺得我係一個受害人。不過，曾經替政府檢討過天水圍問題嘅3人小組成員周永新話，僱主請人冇理由唔知天水圍好難請到推廣嘅專才。招聘會就當時只不過係社會裏邊一個嘅。甚至可以話做一場戲啫，根本都唔係長遠解決問題。解決天水圍嗰個就業問題咧，你真係要搞活即係當地嘅經濟啦。有線電視記者譚慧雲報導。